大家好，又係今期流行嘅時間咁啊！今集咧繼續跟進姜濤佢意外事件，即係熱烘烘亦都滿城風雨啦，有好多嘅揣測，有好多嘅人走晒出嚟，關事唔關事嘅人咧都爭相去報導，咁啊包括好多媒體。咁啊當然啦，即係姜濤佢係人氣王，當然佢嘅一舉一動都仍都受到好多嘅關注，尤其是佢墮海咧，有好多嘅揣測啦，有人又認為有咁，有人認為咁。咁我之前咧做節目都同大家講過啦，即係最好嘅就係等佢本人自己親自出嚟去同大家交代，先至係最能夠還原到大部分嘅真相啦。咁啊，即係其實咧，即係阿姜咧，佢喺前日墮海嘅意外咧，就迅速復工喎。咁啊，按原定嘅計劃咧，就同佢 MIRROR 嘅即係士多啤梨組嘅幾位隊友，包括阿 Low 啊、Eden 啊同埋 Jeremy， 咁啊舉行完呢一個女圖米撈 show 嘅粉絲見面會之後咧，咁啊就繼續咧出發咧巴黎咧，準備參加呢個 cancel 嘅呢一個時裝週嘅活動。咁啊夜晚咧就去機場咧就飛往巴黎。咁啊，對於姜濤極速復工咧，唔少人都擔心佢嘅情緒同身體狀況喎。咁啊，佢本人咧自己就喺 IG 表示 I'm fine， 我冇事。咁啊，更加面帶笑容咧，就露出幾張意外導致嘅雙手嘅傷痕啦。希望咧直指同一眾嘅姜糖去報平安。咁呢幾張相都肯定係刻意影㗎啦，即係雖然唔知喺邊度，可能喺阿姜濤屋企定係一啲 studio。但係咧，影嘅相嘅時間着住佢嘅即係靚仔嘅衫，亦都展示佢受傷嘅傷勢，即係話俾大家知，雖然佢嘅手係受傷咗，但係冇事嘅，真係一個好嘅報平安嘅方法啦，咩都假啦，佢行出嚟同大家講，然之後就影幾張相話俾大家知佢冇乜事。咁啊，因為大家咧相信都幾關心同埋幾關注，究竟姜濤嗰個身心咧，即係之前我做節目都有講過，係咪佢嘅情緒有問題咧？更加令到大家有個疑惑，係咪有呢一個咁樣嘅即係輕生啊，甚至乎唔係意外等等嘅傳聞。咁啊更加多就係琴日咧，即係鋪天蓋地嘅 haters 啦嚇，有咩你幾時死啊？跟住然之後話咩浪費社會資源啊，又等等啊，乜鬼嘢走晒出嚟。咁啊咩都假，最緊要咧就係見到姜濤咧現身同大家去交代佢嘅情況。咁啊，即係咧，除咗佢喺 social media 同姜糖再次報平安之後咧，就大 show 佢整親嘅手臂啦，配埋呢個叫酷酷的手臂嘅 caption， 表示自己冇事。尋日下晝嘅時間，佢仲同幾位嘅隊友去麥花臣場館就舉行呢個粉絲見面會。咁啊，活動期間咧就突然間咧宣布咧延期至到7月29號舉行，改為咧安排同四子影合照。咁啊〜喺個訪問當中咧，姜濤都有交代呢個情況嘅，咁啊就話咧，因為都希望啲粉絲唔好失望啦，因為見面會嘅時間唔夠長，亦都所以咧佢就會延期，將呢件事咧就褪去到7月29號，繼續咧喺今日呢個見面會未完成嘅嘢，只不過係補充翻喺個見面會嘅，就唔係話點啊突然間宣佈延期，唔係咁樣嘅。活動完咗之後啊，咁啊姜濤就預期咧就喺凌晨咧飛去巴黎出席時裝 show 啦。咁啊其實咧喺琴晚嘅6點零鐘，即係大概黃昏左右嘅時間，已經有大批姜糖咧開始聚集喺機場送機㗎啦。咁啊等待咧即係個見面會完咗咧，就見到有好多大批嘅姜糖就湧到去機場啦。咁應該最高峰嘅時候應該最少都有幾百人咧就嚟到去送機。咁啊大家最關注嘅就係到底姜濤喺個訪問裏邊講過啲乜嘢咧？咁記者首先第一樣嘢咧就問到而家個身體狀況啦。咁姜濤就表示身體狀況係冇事，醫生 check 過啦，一切咧都安好同埋唔使擔心。咁啊又問到咧係咪醫生係批准咗你出院咧？佢話係啊，同埋咧我自己都覺得自己身體冇乜大礙，所以咧今日都如常工作嘅。咁啊即係其實都問到係咪有少少受傷咧？佢就話係啊，少少受傷就係好似佢頭先所講嘅，即係出 post 所講嘅，就係呢一個叫酷酷的手臂嗰個手嘅少少嘅傷痕啦。其實就冇乜事，係有少少揩到咁樣啦。咁啊當然咧，大家就好關心啊，點解咁快開工啊？唔休息一下先繼續做嘢咧？咁啊姜濤咧就回應就話，其實本身公司咧都想我唞下嘅，即係大家都唔建議我出嚟咁樣做嘢，但係咧佢自己就覺得 OK， 出邊咧有好多嘅謠言啦、猜測啦，咁我就覺得如果我再唔出嚟嘅話咧，事情會有好多謠言四起啦，所以我覺得都想話俾大家知，我係冇事嘅，自己嘅意願想出嚟做嘢，即係話俾大家知。首先就係粉碎嗰啲外界傳聞就話，喂
喂McAvoy 或者你嘅公司係咪冇良心啊？即係唔俾佢休息啊？呢頭咧即係報工傷嘅員工翻工都有一日 sick leave 啦，點解姜濤冇咧？姜濤喺呢個現身就話俾大家知係佢自己都想出嚟嘅，因為都唔想有太多揣測啦。因為其實的確係嘅，如果姜濤因為喺入咗咁樣意外入咗院，然之後喺個見面會冇出現，去巴黎嘅 fashion show 又冇出現，我相信佢揣測更加大，同埋個影響都好大啦。因為影響嘅人唔止佢自己啊，仲有幾個 Mirror 嘅隊友啦。另外佢要飛去巴黎嘅時裝表演當中，我相信都有好多嘢要善後或者交代，咁所以咧其實再加埋即係如果佢唔出嚟，更加多人揣測啦，哇會唔會有啲咩事啊嚇？即係有嘢做都唔做啦，肯定就好大鑊，肯定就會好多呢啲更加大嘅發酵。咁所以我覺得其實佢出嚟講，我認為咧佢繼續既然冇乜事啦，即係揩親少少嘅手，咁應該唔係好大礙。我估計應該佢哋都經過深思熟慮先有呢個咁嘅決定。咁我認為咧呢一個決定係正確嘅。咁啊，記者都問到啦，其實尋日發生咗啲咩事咧？大家最關心就係嗰個事件經過啦。咁咧佢就話咧，其實咧經過咧就係好多謝大家嘅關心啦。咁啊，尋日其實都係純粹一個意外嚟嘅，因為咧自己喺跑步嘅時候咧就坐咗喺海邊，因為咧覺得尋日天氣好好啦，就想上去睇下海邊，睇下個咁靚嘅夕陽。就係咁樣咯。咁啊呢排咧自己有少少唔舒服啦，所以想做下運動出下汗。做咗啲唔好嘅示範，跨咗欄去出邊，因為咧佢話平時見到都有好多人咧，就喺嗰邊咧都會去到跨咗欄出邊咧釣下魚啊，或者超下，所以佢自己咧都想放鬆下。咁啊起身咧就諗住落翻嘅時候咧就有少少頭暈，就跌咗落去，所以咧都係一個意外嘅嘢嚟嘅。咁啊喺呢個佢回應嘅過程裏邊咧，首先佢交代一樣嘢就係做一件唔啱嘅事啦，因為一個唔好嘅示範啦，因為跨欄出去係唔應該嘅事。第二亦都可以話俾大家知點解佢會跑下步跌落海呢個原因，就係因為當時佢係想跑下，然之後超下，見到人哋爬出欄杆，佢又爬出去，咁就係當佢想翻轉頭走嘅時候呢，因為有少少頭暈就跌咗落去，一個意外嚟，咁都交代得好清楚。咁啊記者都問佢啦，係咪第一次跨過個欄啊？佢話係啊。所以咧係第一次，亦都係最後一次啦，所以都希望大家唔好，欄杆係有佢嘅功效嘅，咁所以都話一個錯誤嘅示範啦，即係佢都講呢一個係佢第一次咁樣跨住即係跨欄啦嚇，叫坐出去欄杆以外，大家明我講嘅意思。亦都係最後一次，即係話俾大家知，佢以後都唔會再係咁，佢都正認為自己做咗個唔啱嘅一個示範。記者都會問到啦，即係出面有啲謠言話你有飲咗酒同埋食咗藥喎，佢話係啊，有少少唔舒服咁樣啦，即係咧佢亦都承認佢自己係食咗藥嘅。咁係咪關你嘅情緒問題啊？咁樣佢就話情緒冇啊，不嬲都我諗大家都太擔心我啦。所有嘅朋友們啦，大家尤其是啲 fans 不嬲都好擔心呢啲嘢，即係話大家都好擔心佢情緒上嘅問題，但係佢話俾大家知佢係冇情緒上嘅呢一個好大嘅最低限度，唔係話冇情緒啦，而係話未至於去到有情緒嘅問題困擾咗佢，有呢啲叫做唔開心，甚至乎係有一啲叫做輕生嘅念頭啦。我相信佢最主要交代咧就係講緊呢一樣嘢，因為大家好關心會唔會因為姜濤嘅情緒令到影響佢工作啊、佢嘅事業啊、佢發展，甚至乎佢嘅生命啊、身心健康，呢個係 fans 最擔心嘅嘢。所以其實佢喺呢一個情況其實已經交代咗。咁啊，有人問佢啦，係咪真係有食到藥？佢話係有，食咗少少止痛藥，因為個頭好痛啦。係咪有飲酒啊？佢話飲酒少少咯嚇。咁係咪去到醉嘅地步啊？佢就話唔係嘅。咁啊，最大嘅因素可能係因為自己唔小心啦，即係佢嘅意外跌落海唔係關佢飲醉酒嘅最大原因，佢嗰最大因素係自己唔小心。係咪借酒消愁啊？佢又話我好少會咁樣，我覺得我都唔會攞啲酒嚟消愁咯。我不嬲咧都係打下波咁樣，都係一個健康嘅活動。咁佢就唔認為自己會係借酒消愁呢類型咁嘅人啦。我估計佢所講嘅就係咁。咁啊，係咪翻落去嘅時候就跌親啊？佢話係啦，跣咗一下啦。咁
喺嗰度係咪有少少慌張？佢話有少少啦，因為本身我跌落去嘅時候咧都唔知嘅，落咗去嗰下先至發生咩事，所以咧就好多謝所有撈翻我上嚟嘅救護人員啦。記者都問到佢，你本身識唔識游水㗎？咁佢就話我本身都識嘅，但係咧好耐冇游，跌落去嗰下咧都係一片空白啦，因為都冇遇過有呢個情況，都有好多謝啲好有心嘅人俾我救生圈，我都好抱歉，因為呢件事咧都佔用咗好多公共資源，不過咧大家就唔使擔心。我覺得佢今次呢、這、一個即係交代咧係幾有膊頭幾有承擔。好多人外界有揣測，即係話佢喂係咪又食咗藥又拍咗藥啊又話佢咩太空遊啊呢，好多佢亂咁講嘅。咁啊有人話佢飲咗酒，咁其實佢都不諱言話自己係有食藥有飲酒，其實佢可以即係冇需要同外界交代。咁我覺得都欣賞阿姜喺呢個訪問當中嘅坦誠咯，即係嗰樣咪講咗嚟咯，飲咗酒咪飲咗啲咯，食咗藥咪食咗藥咯，冇乜問題嘅我覺得。反而咧，如果你支吾以對啊，或者又扮嘢後尾俾人發現到，反而嗰樣嘢更加令到大家好多嘅揣測又踢爆啊，又依樣嗰樣咁樣。咁啊記者亦都問到啦，即係下次仲夠唔夠膽啊？佢就話唔夠膽啦，因為都只係應該都經過今次嘅教訓，佢都講話係第一次都係最後一次啦。咁啊有冇嚇親屋企人爹哋媽咪啊？佢話當然啦，都好快翻去同佢哋解釋翻啦咁樣。咁啊今日個 fans 見面會取消咗，會唔會係啲咩因素？咁姜濤再一次同大家講就係話，都唔想佢太辛苦啦，因為公司都覺得自己又覺得。雖然咧，我哋都嚟到，又唔想啲 fans 失望喎，咁我哋點都要見一見啲 fans 啦。但係咧，佢哋四個都覺得公司亦都唔想佢哋辛苦，但係佢四個都覺得我哋會喺另外擇日再舉行，就係7月29號啦。到時咧會俾翻個完整嘅 fans meeting 俾大家啦。咁覺得呢一個本身自己出咗意外之後，咁都同佢哋嘅 MIRROR 嘅隊友都有一個好嘅承擔啦，即係起碼對於 fans 唔會因為自己有事或者呢啲影響到工作，咁我覺得一個係成熟嘅表現嚟嘅。咁啊，最後睇記者都問佢啦，會唔會放假放翻個長假？姜濤亦都再一次講就話放咗啦，公司係有放嘅咁樣。咁啊有啲位同姜糖講，佢就話自己同啲 fans 講，咁呢度咧就完咗個訪問啦。即係話咧，其實喺個放假當中，大家亦都粉碎咗之前嘅揣測，就係好多人覺得McIlroy唔俾佢放假喎，揸乾揸盡佢喎，淨係揾佢去揾錢喎。其實姜濤已經喺個訪問話到俾大家知，其實公司都擔心佢嘅，唔想佢哋咁辛苦嘅，係有俾佢放假嘅，係放咗假嘅。咁所以其實大家亦都唔好有咁太多嘅揣測。我相信呢一個亦都係喺個記者會裏邊見大家姜濤出嚟見傳媒嘅主要交代嘅一件事。咁當然即係我好明白。無論你點樣交代都好，你係 haters 或者你係一啲即係反對佢嘅，佢唞啖氣你都覺得係錯嘅人，基本上佢講咩都冇用。咁但係亦都有好多即係媒體啊，或者好多嘅comment 或者討論，佢都有人講，似乎佢呢一個嘅解釋有啲牽強喎，唔係好合理喎。咁但係我覺得，既然本人都講咗佢個過程裏邊，大家就唔使太多揣測啦。人哋已經講咗話係意外嘅，咁你咪去睇落去咯。咁如果你係唔信嘅人，無論阿姜點講，你都係唔相信㗎啦。咁我就認為的而且確係嘅，本尊走到出嚟講，我哋就絕對係相信佢本人所講嘅，就係呢個就係一個意外啦。而更重要嘅話就喺個訪問裏邊，大家可以見到其實姜濤的而且確係冇呢個情緒上嘅問題咯。如果唔係，你要佢強硬咁樣走去見大家，然之後影嗰啲相話俾大家聽去報平安，好難搞㗎。如果一個有情緒有問題嘅人，喺即係發生件咁大件事啦，跌落海喎，真係差唔多叫做死過翻生喎。如果冇人救佢，係咪仲有更加嚴重嘅情況發生？大家都唔知啊。經過咁樣嘅人，正常如果你有情緒病或者普通人都要猶有餘悸啦。不單止冇，第二日仲正常咁出嚟做嘢，然之後繼續飛去 Paris， 喂唔簡單嘅喎。再見記者，去到 Paris 咪又係見到大眾。咁所以其實如果唔係如果係真係有情緒問題嘅話，我就唔認為可以做到呢一樣嘢，亦都辦唔到嘅。咁我就偏向相信姜濤係呢一個咁嘅情況，大家亦都唔使太多揣測啦。咁喺呢一度亦都再一次同啲即係冇公德心或者亂咁噏或者叫做口沒遮攔嘅人同你哋講收下口啦。有時啲嘢
唔係簡簡單單講一句説話就係冇責任嘅，亦都唔好睇小你所謂嘅網絡欺凌，求其亂咁噏一句説話，其實對於人哋嘅傷害可能係好大嘅。唔好講香港啦，即係世界各地過往亦都見過好多呢啲嘅 case 啦，然之後就係啲 artist 俾啲咁樣嘅網絡欺凌啊，然之後中傷等等，然之後去輕生，呢啲係出現過嘅喎。更何況你講呢啲説話對於你有啲咩好處呢？姜濤真係有事，係咪你真係好開心呢？收下把口，積下口得啦。咁啊，即係咧，聽完我做節目嘅朋友，對於今次姜濤呢單嘢嘅交代，有啲咩意見，亦都歡迎留言講下你嘅睇法啦。咁啊，亦都祝福姜濤，希望佢身心健康啦，即係唔好理 haters 講嘅嘢啦。既然呢，我哋見到精神奕奕嘅姜已經走翻出嚟，係大家最開心嘅事啦。咁我哋就期待佢嚟緊嘅演出同埋作品就更加好啦。唔使理啲 haters 講咩嘅。既然呢有咁多人支持你嘅話，努力做好自己就好足夠噶啦。咁啊，今集咧同大家講到呢一度，有咩意見歡迎留言講下你嘅睇法。今集同大家就講到呢一度，記得訂閱合家歡頻道，我哋下集再見。